我睇到新聞話着火，咁我就 WhatsApp 我老豆，跟住佢嗰時先知原來着火，因為而家做緊大維修咧，其實啲窗啊閂晒、封晒，入邊係唔知出面發生咩事。佢平時啲工其實都聞到有煙味，係嘅。咁冇咁，佢都係管理處通知話冇事。我就睇唔到有冇響警鐘，有冇聞到燶味啊？聞唔到。隔離佢後邊走啦，嗰時都有撳我門鐘啦，我都叫人走㗎啦。心情都唔知啦，見步行步啦。依家諗下今晚喺邊度瞓覺啦，因為應該都翻唔到屋企㗎啦。我哋屋企啊，全部係屋企啊，全部係屋企啊！變咗你留翻啲力氣去揾屋企人，更有用力力。覺得好難受咯，完全冇人幫到咯，唔知政府做緊咩咯。梗係心情梗係唔好啦，即係冇晒係咪啊？消防，即係啲消防員都慘啊，真係。就見到紅網上面好多人需要幫助，咪就送一啲水同埋飯咁樣過嚟。